呢個叫做王者排毒綠飲，就可以令到我哋身體皮膚都健康。當中咪話310種嘅蔬果，仲要發酵3年嘅，所以佢嘅產量同樣都係咧非常之稀有㗎。你就會吸收到礦物質啦、維生素啦同埋氨基酸嘅。咁而最緊要呢盒嘢裡面咧，頭先講咗冇防腐劑啦、香料啦、色素啦，冇一啲嘅化肥啦、農藥啦，亦都最緊要係其實佢冇合成嘅營養素啊，佢係瘦身好緊要。控油排脂呢4個字記住啦，因為我哋女性咧係好緊張涼，但係有啲人身體係好熱喎，咁所以呢個係一個平性嘅，係咩體質嘅人都啱飲嘅。Hello， 大家好，歡迎收睇今日 Yoko 嘅直播。咁今日嘅直播咧，又會有一個非常之有驚喜嘅內容俾你哋。我其實10幾年嚟咧，每一日瞓醒，我首先咧就當然會刷牙洗面先啦，跟住我就係會飲一樣嘢叫做綠飲嘅嘢。我一向飲嘅綠飲咧，以前咁多年10幾年嚟咧，真係試咗好多唔同牌子，但個問題係非常之唔好飲嘅。大家應該坊間知道咧，一啲綠飲咧，佢有好多唔同嘅叫做蔬菜啊、蔬果啊嘅粉末啦，溝出嚟咧永遠都係咧一啲草青味啦，或者有啲咧好似香茅味啦。如果想每一日都令到大家係要得到健康，同時間可唔可以得到美味咧，保證係好味道。呢一個咧個朵咧就叫做日本嘅排毒綠飲啊，係叫王者排毒綠飲。咁呢一盒嘢正名咧，佢就係335 Green Master。一向真係10幾年咧，每日朝頭早我都會飲一杯綠飲嘅。咁而對我個腸道啦、排毒啦各方面真係好好多。咁但係呢一樣嘢，我成日都覺得咧，真係未滿足。坊間嘅產品係滿足唔到我嘅。我籌備咗呢盒嘢咧，就真正係3年嘅。咁點解3年咧？就同日本嗰邊咧，佢哋嘅養生團隊專家啦，咁佢哋係將一啲叫做科研嘅技術，再加埋傳統嘅一啲最好最謹慎嘅材料咧，放埋上一齊。咁跟住而呢一個咧就係我建議佢哋嘅。其實我飲咗10幾年啲嘢咧，我好知道咧究竟將邊幾樣嘢有陣時我有成5盒嘢啦，溝埋啲粉之後先飲。咁我覺得係其實好麻煩嘅。有冇辦法將所有嘅嘢放埋喺一條裡面？每日只需要1杯，咁終於佢就面世啦。1年咧就係籌備籌劃啦，第2年咧就做呢個試驗實驗啦，仲有啲臨床嘅實證啦。跟住原來第3年咧仲要做呢個生產，所以結果咧我好夢寐以求嘅產品，終於真係3年裡面面世啦，做到埋啲臨床實證俾我。係呢一啲咧全部寫喺個盒上面咧嘅功效，我哋都真係做得到，先至可以擺喺度㗎。呢個叫做 Green Master， 即係王者綠粉咧，就係因為我哋用咗310種蔬菜蔬果。咁310種蔬果咧喺綠粉界裏面係好勁㗎。我諗你哋咧睇開出面嘅綠粉咧，一般都係得幾十種，或者一啲連鎖店咧係10零種啦，30幾種就見得最多。但係有冇310種咧？佢可能係坊間裡面嘅綠粉裡面最多種類嘅蔬菜同水果，俾到最多嘅營養價值你哋。呢個310種嘅蔬果發酵咗3年，所有嗰個植物蔬果佢哋都係有機種植出嚟添嘅，所以就冇化肥冇農藥嘅。仲有啲乜嘢叻啊？就有22種嘅益生菌。好啦，益生菌咧成日都同大家講係一定要食㗎。其實係小朋友啦，任何年紀啦，我哋成人啦、男女啦、老人家都一定要食。咁呢度咧已經包含咗成22種喺裡面㗎啦。再有3種咧叫做纖維喎，膳食纖維喎，所以一個好完美嘅綠粉咧係出現咗啦。而我呢10幾年裡面咧，我就必須要一個綠粉要有啲咩功能啊？我要佢真係一定要係排毒好似清道夫咁樣幫我洗乾淨我啲腸啦。而同時間咧，佢就可以令到我咧個免疫好啲啦，咁即係抗病力提升啦。咁而同時間免疫好咧，排毒又好咧，其實我嘅皮膚質素都會好啲嘅喎，減痘痘。咁而呢盒嘢頭先講嘅功能咧，佢全部都做得到，同埋有埋認證嘅。佢其中一個咧係可以幫我哋內臟脂肪減少、皮下脂肪減少、體重可以下降。咁呢個咧就係當中我哋有啲成分做到嘅，即係有咗一個臨床實證啦。只要你飲咗係1至2星期啦，便嘅量係增加嘅，即係排便嘅次數增加啦，便嘅容量增加啦。而同時間咧，最緊要便嘅形態係正常嘅喎，佢唔會瀉啦，唔會肚痛啦，亦都變翻一個軟便出嚟嘅。銅鑼灣 Centre 嘅同事們啦，Current Centre 咁有3位飲咗啦。今日 Burger 咧同埋另一位同事咧，佢就個零鐘之後咧，佢話個即刻有便意嘅。咁佢哋平時唔會個零鐘無啦啦喺朝頭早嗰時候便意㗎。咁另外一位咧，咁佢咧就便秘王嚟嘅，喺我哋公司裏面係成日幾日咧都冇得便㗎。咁佢今日咧飲完佢一杯之後，
再食咗 lunch 啦，但係今日啲 lunch 咧係比較油膩嘅，佢話，跟住之後咧，佢就覺得個肚咧喐啊，嗰啲腸其實幫助腸道蠕動都有嘅。跟住之後咧，佢就要去呢個嘅便便啦。跟住佢話去得好舒暢啦，便便嘅形態好好啦。一盒咧就有20條，咁每日咧就會係1杯至2杯。第一咧就係 detox 啦。日本嗰方面咧，佢要寫一啲咧功能實證喺個盒上面咧，係一定要通過非常之嚴謹嘅規格嘅，所以真係做得到先可擺上嚟嘅喎。咁第一點咧就 detox， 所以呢一個咧叫做日本啦一個排毒嘅王者就係佢啦。係會唔會涼？放心，我真係估到你問呢個問題嘅啦。Kathy 話有人以為咧蔬菜會好涼啊，呢個蔬果咧我哋係做咗一個咧叫做平衡嘅。咁當時咧日本養生專家咧就聽到我講，我話香港嘅女性咧好驚涼㗎，成日話啲蔬菜涼㗎，咁所以咧我哋就將唔同嘅嘢組合成為咧有溫性同埋有涼性嘅蔬果放翻埋一齊，咁佢就變咗係平和嘅，所以係任何人都可以飲得。咁所以你有啲可能叫做係涼嘅水果，跟住會唔會有翻一啲熱性嘅，可能有蒜啦，另外有薑啦，都喺裡面嘅，因為成310種嘅，頭先講緊啦，係有機發酵咗3年嘅蔬果喺裡面嘅。有人咧頭先好 concern 啦，喂，每日都要飲嘅嘢味道好唔好㗎？味道係非常之好，因為咧佢重點嘅味道其實就係一個綠茶嘅味道，即係抹茶，佢係連三高啦，無論你係血糖、血壓啦，佢都會幫你咧叫做控制嘅。咁因為咧佢當中咧有一啲叫益生菌啦，同埋膳食纖維啦，幫助你可以咧控糖嘅。令到你嗰個升糖咧係減慢啦，你個血壓咧又幫你控制嘅，因為呢一度裡面咧有一啲嘅纖維咧，佢好叻嘅，佢可以幫助我哋咧原來吸住一啲鈉，食咗好多鹽分嘅時候咧吸咗啲鈉，令到你個腸道冇咁容易吸收嗰啲鈉啦，跟住再帶出身體裡面，所以就幫你控制埋呢個血壓啦，而血脂都會幫你控制埋嘅喎，即係呢個三酸甘油脂，而呢啲全部係有 test 嘅。膽固醇可唔可以控制？你問得非常之好，膽固醇咧其實非常之關三酸甘油脂事嘅喎，三酸甘油脂咧，如果你係咧血脂問題又嚴重嘅話，佢會之後咧令到你咧嘅好膽固醇降低，壞膽固醇咧仲會係塞血管添嘅。咁所以咧呢一個幫得到頭先講控制呢個三酸甘油脂咧，就可以幫你壞膽固醇同埋好膽固醇嗰方面咧就減少、增加同減少，咁所以係幫得到嘅。但係如果你哋原本係食開藥嘅話咧，咁你就係繼續食你自己嘅藥。咁我通常就話咧，相隔呢啲叫做 daily supplement 咧，你就可以分開2小時咁樣咯。咁記住朝頭早飲咧，空肚係最好嘅。食緊中藥嘅人係可以食嘅。咁通常咧，我就會建議咧，中藥同西藥之間咧，同呢一個綠粉咧就相隔2小時。唔介意佢係幾咁高嘅成本，但係我要用嘅品質係最好，所以先會用到310種有機嘅，仲要發酵3年嘅蔬果，仲要將22種嘅益生菌放落去，同埋3種嘅纖維。我呢10年裡面咧，其實好緊張，我成日食薑黃㗎。咁薑黃大家知唔知係抗發炎好好㗎？咁我當時同日本傾咧，我可唔可以有一啲叫抗炎嘅成分啦？因為抗炎咧對身體係好緊要，身體成日都會有個慢性嘅發炎。其實慢性發炎係好多人都有，你不自知，佢會令到我哋嘅器官唔好啦，令到我哋氧化啦，同埋令到我哋咧皮膚亦都唔好啦。皮膚嘅炎症係會令到你敏感啦、濕疹啦、玫瑰痤瘡啦、痘痘啦，呢啲全部都係炎症啦，泛紅都係。咁所以我就話我好需要有啲抗炎好勁嘅 combination 去做到喺呢一盒嘢裡面，呢一條粉末裡面。結果佢哋咧喺日本嗰邊就同我講，佢話日本嗰邊咧係冇薑黃嘅原來，同埋佢就話薑黃都唔夠犀利，咁佢咧就建議咗咧一個叫做6合1嘅抗炎組合，係用天然嘅植物做喎，當中咧佢係有呢個薑啦、大蒜啦。有甘藍啦，有呢個紅菜頭啦，另外咧仲有呢個西蘭花啦，再加一個牛蒡根。咁呢6樣嘢係當時佢同我一齊研究。佢話其實咧日本嗰邊咧係非常流行將呢一個組合成咧，佢話有啲可能得4種，有啲得3種，但係佢話你唔介意成個組合成本嘅話咧，咁我幫你做到最好，抗炎嘅王者組合嚟嘅，咁就幫你身體抗發炎。如果你有濕疹、你有敏感、你有玫瑰痤瘡、你成日泛紅嘅話咧，咁呢一個長期飲用咧都會幫得到你嘅，令到我哋身體減少呢個慢性發炎咧，咁我哋就唔會咁容易病咯。我每日咧，其實之前咧，我係有飲薑黃嘅，因為其實我咪話我每一日咧10幾年咧，我都有會飲綠粉嘅嘢。但當時我嘅綠粉咧係冇呢盒咁勁，一定冇310種嘅蔬果，亦都冇發酵嘅。咁所以咧，其實我以前一路飲開嘅綠粉咧係唔夠強嘅。另外我會加奇亞籽啦，我會加薑黃啦，我會加亞麻籽粉啦。而呢一盒咧，而家咧已經有亞麻籽粉喺裏面，同埋有黑奇亞籽。所以咧，奇亞籽咧呢啲黑色一點點咧，當你搖勻飲到尾
有時會見到，唔使驚喎，嗰啲粒粒黑色咧，其實正嘢嚟嘅，就有 Omega-3同埋有幫助我哋潤腸通便嘅黑奇亞籽嚟嘅。至於1條定係2條咧，根據翻你自己嘅需要。咁初記住啦，如果做個療程嘅話咧，你應該起碼2星期，真係清道夫咁樣飲咗2杯先，之後你先可以選擇1杯或者2杯。又問緊會唔會肚痛啊？呢個絕對唔會肚痛，但係會令到你個便量增多嘅。但係會亦都幫到你一樣嘅喎，腸道蠕動啦，跟住便量增多啦，仲有排便嘅次數會多咗啦。而最緊要個便形態係成形係靚嘅。如果你真係有便秘、宿便好嚴重嘅人咧，你會發覺可能佢幾日幫到你，但係嗰啲人咧，記住真係要2條啊！又唔係緊佢話食緊其他牌子益生菌，咁仲使得食佢啊？益生菌咧其實有好多唔同菌種嘅。咁如果例如好似我自己，我食緊 IBS 嘅益生菌，即係腸易激綜合症嘅益生菌，咁我係必須要繼續食嘅。咁如果你係食緊一啲咧，真係為咗通便便、改善宿便，多啲便量、便成型，咁我就建議咧嗰啲咧你未必一定需要，因為呢一個已經係好集中幫到你啦。如果你個身體係一路食緊其他嘅益生菌，其實你係可以嘅，兩邊一齊加埋可以嘅。多咗怕唔怕？其實唔怕嘅，益生菌真係有好多，其實益生菌有成100幾種種類，你會唔會全部食緊相同，又或者會唔會食緊過量咧？其實係唔會嘅，咁就冇人叫你一日食緊可能10個supplement的益生菌就唔需要嘅，所以咧你可以繼續食你益生菌，亦都飲呢一個嘅。之前有緊一啲特別嘅病嘅問題停咗藥，咁而家可唔可以飲啊？呢一個咧其實佢係冇一啲藥性嘅嘢啦。咁無論你係有三高，可能食緊三高嘅藥啦，你可能係食緊中藥啦、西藥啦，其實係冇影響嘅。頭先有問緊啦，佢話小朋友可唔可以飲啊？小朋友我會建議你一般嘅話當你可能11歲起啦，咁你可以飲嘅叫佢。咁你可能初咧試咗半條先啦，驚佢實在太多便意啊，係啊，咁所以咧就飲咗半條先。咁係啦，如果大人嘅話咧就1條至2條。呢個 supplement 咧係慢慢幫到你腸道健康，而我哋腸裏面咧就係我哋身體70% 嘅免疫系統喺裏面。咁如果我哋個腸好嘅時候咧，身體嘅部位我哋嘅器官就會好噶啦，抗病力就係呢一度嚟嘅，同埋免疫平衡。免疫力咧就令到我哋皮膚減少一啲過敏啦，身體減少過敏啦，同埋減少一啲叫做病痛。血壓、血管健康，佢就係連我哋三高嘅問題咧，原來都可以幫我哋輔助去控制嘅。無論你係有血壓問題啦，你有血脂問題啦，同埋你有呢個血糖嘅問題嘅話咧，如果你平時食開你嘅醫生建議嘅藥啦之外，你咧配搭埋佢咧，咁就會更加好噶啦。另外咧，改善我疲勞感，改善疲勞感都幾緊要啊，因為我覺得每一日咧，我都好希望我瞓醒之後係一個飲完呢杯嘢，我再精神奕奕去工作。如果皮膚敏感嘅人咧，頭先我都係幫到你嘅，因為我哋身體排毒啦，仲有呢個免疫好咗嘅時候咧，我哋對應呢個皮膚咧係好緊要。我哋咧有22種益生菌同益生元嘅，當中咧日本呢一邊咧做咗個實證㗎啦。日本養生專家同埋呢個20年日本大廠，對於皮膚嘅好處咧就係可以咧痘痘減少啦，同埋仲有咧頭先講緊啦，改善佢乾燥啊，係啦，同埋增加翻皮膚嘅彈性嘅。而同時間咧，幫我哋免疫嘅時候，就可以令到濕敏可以減少嘅。日本嗰邊咧係話呢一啲咧，全部因為佢好多種類啊，可能對木瓜敏感啦，咁佢食木瓜佢唔得嘅。但係講緊木瓜嗰個量，你食成個，同呢一度其中一啲，同埋仲有佢經咗發酵咧係唔同嘅。佢話，咁所以咧大家可以放心去食用嘅。每日啦1至2包啦，咁咪最好頭2星期嗰時咧，我哋要大清洗排毒。咁頭2星期最好就係真係2包啦。咁大約48度到嘅暖水，就唔好用太熱嘅水破壞佢營養啊。基本咧，明話每日1包嘅，咁強化就係每日2包。其實你長期每日2包係都得嘅。咁跟住咧，每日1包咧就最好用150ml 到嘅溫水啦，即係暖暖地咧。其實腸道蠕動係最好嘅。盡量朝頭早就唔好飲凍水啦，會破壞我哋個子宮嘅健康，同埋令到個人好寒嘅。點解呢一個係會冇防腐劑咧？其實佢用咗一個叫做冷凍乾燥啦 freeze dry 嘅技術，咁所以咧佢係令到咧所有嘅嘢脫咗水啊，咁佢就唔會容易咧滋生細菌。咁而呢一個咧，當你沖咗嘅時候，我哋唔好揾陽光曬住佢啦。其實咧，你係擺幾個鐘頭先飲咧，係都冇所謂嘅，唔會影響，唔會變質嘅。呢個冇添加嗰啲人工嘅糖分。另外佢又有咁多蔬果，又可以排毒，又可以健康。未搖勻嘅時候，見唔到有一啲黑色一點點漂浮緊，就係奇亞籽，係黑奇亞籽嚟嘅。咁或者係每日飲1杯啦，咁都係咁樣沖嘅啫。有 Omega-3 啦，水溶性纖維咧，膳食纖維咧，其實幫我哋可以咧排便嘅。搖勻佢喎，如果唔係佢就聚咗底。建議48度溫水，如果唔係溫水係可以㗎。咁你見我頭先譬如以呢一樽咧，你喺街買到1支，我會揀唔凍嘅水。
跟住之後咧你就可以倒入去。咁所以其實呢個一定唔係48度，所以佢係普通室溫水都得嘅，唔係48度先溶到嘅。佢係任何嘅水，因為呢個粉末好幼細，佢係任何嘅水咧你都可以咧搖勻佢就飲得到咯。唔好用熱水同唔好用氣泡水，唔好影響佢咯。呢個一塗體清咧，咁佢咧就係12大嘅療效嘅，有晒臨床實證㗎啦。咁輕輕講下就全方位啦，令到我哋腸道更加健康啦，可以排毒，可以更加輕盈。跟住咧，仲有咧便便會量更加多嘅，同埋健康嘅體質啦、抗敏感啦、皮膚靚靚啦，仲有可以去脂瘦身嘅，100% 係天然啊，無添加嘅，冇化學合成嘅一啲營養素啦，亦都咧唔會有香料啊、色素啊、防腐劑啊等等嘅。咁咧就係男女老少啦，咩體質嘅人都得嘅。咁佢就加咗咧一啲叫做抗炎嘅組合啊，幫我哋減少身體咧炎症嘅問題，唔會咁容易有病痛，皮膚減少炎症，唔會咁容易濕敏啦。對葉豆咧係一樣好勁嘅排毒嘅天然植物。咁每日1至2包，味道就係天然嘅綠茶味，咁就唔係後加嘅，係真係有呢一個嘅綠茶粉末喺裏面。成日都講話310種嘅有機蔬果，其實出面嘅 green powder 通常唔會用有機嘅，咁而當中40種咧好犀利嘅，全日本咧原來咧京都嘅菜仲要係有機嘅農場咧係 No.1 㗎，咁佢就係一個叫做琵琶湖啦。京都嗰度有個琵琶湖啦，原來京都嘅水質係名為最靚最乾淨嘅，佢咧就輸送呢啲水去種植啲咩啊？就上面啦，咁嗰個叫做比叡山，比叡山就有個農場，個農場咧就係呢一盒嘢咧其中一位嘅社長嘅。咁當中40種咧就係屬於呢一個社長，犀利㗎，叫做京野菜啊！咩叫京野菜咧？原來係京都真係咧，佢哋做緊有機嘅菜，原來係懷石料理最高級先會擺落去㗎。咁香港人係好緊張咧，一啲叫做寒性嘅嘢，好驚食寒性嘅蔬菜咁樣，跟住所以我要求佢咧蔬菜同埋水果呢310種咧，我要佢係咧有一啲中性嘅，有一啲平和嘅，可能有啲寒性，有啲熱性嘅，令到出咗嚟之後個黃金組合咧就係中性嘅。咁所以大家唔使驚寒涼呢樣嘢，亦都唔使驚炎熱。啲人淨係識得問寒唔寒嘅，你應該問埋熱唔熱㗎嘛。如果太熱嘅嘢咧，都會好燥㗎。每個人嘅體質咧，其實我哋要平和，我哋要平衡㗎。咁所以呢盒嘢就做得到㗎啦。幫唔幫到糖尿啊？佢咧除咗一啲咧蔬果會幫到我哋啦，控制一啲叫做血糖嗰方面啦、血壓啦、血脂嗰方面啦。咁而3種嘅膳食纖維咧，其中一樣好犀利㗎，佢係令到我哋減慢碳水化合物嘅吸收度，因為碳水其實都係糖分。咁咧原來可以咧令到我哋嗰個升糖咧就係變咗慢嘅。咁所以如果你食完飯啦，你食完一啲米粉啦、碳水化合物嘅嘢，佢可以幫我哋原來個血糖咧唔會即刻飆升得咁犀利，所以佢係輔助我哋穩定血糖嘅。如果你真係有一啲好嚴重血糖嘅問題，當然係揀緊食藥啦，但同時間配合埋佢咧，佢可以輔助幫到你。咁血壓咧就係呢一度咧，會幫我哋咧吸住啲鈉啊，鈉即係其實鹽啊嘛，幫我哋吸住嘅時候咧，令到你嘅腸道咧唔會咁容易吸收到，再排出體外。咁所以如果你係有血壓嘅問題，因為血壓一定係鈉鹽分高，咁我哋可以原來呢一樣嘢咧就輔助叫做控制我哋血壓，令到我哋血管健康。你見到咧羅望子嘅膳食纖維就係咧幫埋我哋個三酸甘油脂，咁三酸甘油脂咧就即係我哋血液裡面嘅。血液裡面嘅血脂，咁咧可以幫助我哋都穩定喎。因為其實如果我哋嗰個三酸甘油脂控制得好嘅話咧，咁我哋咧嗰個好膽固醇就唔會咁容易俾佢受影響啦。如果你嘅三酸甘油脂高嘅話，其實你嘅壞膽固醇咧就會好容易咧形成結塊啦，就會咧塞我哋血管。點解話血管越嚟越窄？佢可以幫我哋控制埋呢個三酸甘油脂。所以無論你係有冇三高嘅問題咧，呢一個係絕對輔助幫得到。原來益生菌咧20幾種咧，佢可以幫助到我哋咧，超級排便。就係令到我哋排便嘅次數增多。喂，一日其實我寧願屙幾次啊！我真係唔想淨係屙朝頭早1次啊！原來便秘嘅人都改善到喎。呢個講到大約咧係1至2星期，已經係得到嗰啲成效㗎啦。屙得多都要便便形態正常，即係你一定要軟便咯。如果你肚瀉晒咁樣咧，其實都唔係健康㗎喎。用咗成百幾人去做呢個嘅 test 嘅。呢一個益生菌部分咧就對應翻我哋肌膚。我食呢盒嘢咧，我要身體好之外咧，因為我啲讀者好緊張皮膚質素啊，可唔可以令到皮膚都好啊？咁就係減少啦。我成日都好多暗粒嘅，你哋有冇痘痘嘅問題啊？咁可以減少啦，皮膚原來會更加保濕，乾燥改善到啦，就係增加翻個彈性啦，就提升翻我哋嘅緊緻度嘅。粉紅色咧就係對我哋皮膚嘅功能。係啦，咁呢個就係講緊日本啦，我哋呢一個嘅排毒綠飲得到啲咩功能？
皮膚嗰方面咧就係皮膚咧，因為排毒啦，咁令到我哋咧就會可以個膚質好好多㗎啦，減少痘痘啦、美肌啦、暗啞嘅膚色都會改善，變翻明亮嘅。另外啦，佢因為可以咧改善呢個過敏啊，咁我哋如果皮膚係有泛紅啊、敏感啊、濕疹嗰啲咧，你都可以咧緩和嘅，同埋持之以恆咧，慢慢你呢個症狀係一定可以減少。抗氧化抗自由基啦，咁抗自由基就可以幫你延緩翻皮膚嘅老化啦。黃色嗰啲全部都係頭先有提過一啲嘅，對於我哋身體健康。其實蔬菜粉咧、蔬果咧係可以令到我哋咧酸性體質變鹼性體質。咁佢鹼性體質咧其實就係唔容易病嘅體質，就係增強我哋抗病力啦。另外就係減油，可以咧減油啦、去脂嘅，就幫我哋內臟脂肪啦、皮下脂肪啦，同埋體重降低咧。咁呢個係有咗實證嘅。另外抗發炎就有提過啦，佢哋用6種嘅抗發炎嘅combination， 例如薑啦、蒜啦、牛蒡根啦。西蘭花啦、甘藍啦，係啦，咁呢原來可以幫到我哋咧做一個好強勁嘅叫做黃金抗炎嘅組合，抗炎就可以令到我哋身體少病痛，便便咧排毒佢係 No.1 㗎啦。當你個便便數量多啲啦、次數多啲啦，同埋便便成型要健康要靚嘅。另外咧就穩定翻個血壓咯，補充翻益菌啦。咁如果你嘅身體益菌多啲啦，你就可以咧減少呢個壞菌。咁咧壞菌就會好容易令到我哋身體咧好多毛病出現嘅。咁所以22種益菌咧係做到埋呢一樣嘢嘅。我哋咧膳食纖維咧特別有3個嘅，你睇下佢咧。如果你想瘦身，成日又食好多嘢嘅人咧，呢個健康飲就係佢可以吸油排脂，帶走翻多餘嘅咩咧？油脂係咩？食物油脂啦。另外咧就係咧你一啲毒素啦，同埋咧脂肪啊。跟住下面有3個，你睇下幾勁，體重下降吸唔吸引咧？講緊係脂肪啊，唔係帶咗你肌肉啊。第二，內臟脂肪下降，仲有皮下脂肪下降，可以做到體重下降啦。內臟脂肪減少啦，皮下脂肪減少啦，仲有就對抗翻呢一個三高，可以穩定佢嘅血脂、血糖同埋呢個膽固醇。呢條係第一。另外佢仲有寫咧呢個腸道環境嘅健康。咁我哋希望咧增加翻我哋嗰個平衡免疫，就係增加呢個抗病力，令到我哋可以減少病痛。所以益菌擺多啲嘅身體係非常之重要嘅。一日咧就其實咧最多飲2包就足夠㗎啦。咁記住朝頭早空肚飲第一包係最重要嘅。第二包咧你就可以揀 lunch time 或者係 dinner 嘅時候伴隨住飲，或者係餐前飲都得。記住試完之後就 inbox 話下俾我聽感受啦。拜拜。